劉導演你好，呢個係我哋攞翻到1995年嘅戲出嚟咧，即係《西遊記》咧，就同大家再傾下偈嘅。呢個戲咧喺1995年農曆年嘅上映嘅時候咧，都引起相當轟動嘅。就因為特別係周星馳未人試過，即係做一個孫悟空嘅咁嘅人物啦。咁亦都係一個愛情悲喜劇嚟嘅，顛覆晒佢以前嘅一啲形象嘅。亦都係呢個係一個中國嘅傳統嘅古仔啦。咁如果我記得咧，就係第一次咧將呢啲大家咁熟悉嘅形象咧，全部就係抹晒嘅。咁就傳統係一個反傳統嘅一個嘅形式嚟出現嘅。你當時點解會有咁嘅構想嘅咧？最主要原因咧，《西遊記》係我其中一個好中意嘅中國小説嚟嘅。咁我好細個我睇嘅時候咧，佢俾我印象好深。咁啊，我自己睇嘅時候，原本嘅《西遊記》嗰個故仔咧，即係裏邊佢有好多回嘅折子戲咧，都係好好睇嘅。咁但係我睇到最後尾，或者我每次我睇到電影嘅時候咧，我成日有一樣嘢，我覺得孫悟空好無奈。咁嗰個無奈就係佢其實佢冇乜權去決定去唔去取西經嘅。即係如果你一個人俾人擲咗喺五指山下邊，然之後有條友嚟同你講數，你話你同我去，咁你就出嚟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就繼續喺度啦。咁我覺得佢冇乜選擇嘅。咁我就假設，如果我係孫悟空嘅時候，我會選擇係乜嘢？而一個咁反叛嘅人，咁當時我就選擇咗佢一出嚟第一樣嘢咧，就一定要嚼冧阿唐僧，殺咗佢。咁然之後我又唔可以寫一個反面嘅人物喎。咁我就試圖喺度諗下，如果孫悟空呢個人或者呢一個咁嘅 character，我試圖擺下一啲感情嘅世界入去俾佢，又將會係一個乜嘢嘅即係變咗一個咩古仔咧咁樣。咁結果我就從呢個方向開始咧，就諗呢個孫悟空。咁唐三藏咧，不嬲喺我嘅角度嚟講，我睇小説好，或者我睇以往拍嘅電影裏邊，我覺得佢都雖然佢唔係好囉囉嗦嗦，但係佢都幾婆婆媽媽。咁所以我決定將嗰個婆婆媽媽一發大嗰個點嚟去寫個 character 嘅時候咧，咁就變咗而家嘅唐三藏。咁呢個戲喺香港上映嘅時候都好賣座啦。咁喺內地上映嘅時候更加轟動啦。由大學生嗰邊就發起咗，差唔多係喺網上啊，喺好多嘅評論咧，都將呢個戲咧視為就係一部好經典嘅電影。咁一路到而家10年咧，仍然有嗰個喺網上又好，喺文章喺呢個文字媒介都好咧，都係好多即係有關呢個戲嘅評論嘅。咁你點睇呢個戲而家變成一個經典嘅作品咧？首先我解釋呢一個答翻你個問題之前，我首先我講少少而家呢個戲咧被國內啊好多年青人嘅吹捧，佢成為一個經典。咁但係我好坦白講一樣嘢，其實喺我從開始嘅時候，我冇諗過係一個經典嘅戲。咁所以大家我試圖用一個平常心去解釋翻由呢個戲嘅始末啊。我哋大家都當佢唔好係一部經典嘅戲咁講起先。即係而家因為有好多嘢都，我覺得係加咗浸面紗俾佢嘅，即係話美化咗好多嘢嘅，將我呢個故仔。因為開始嘅時候《西遊記》咧，係我先頭講咗係我只係我喜歡嘅一個故仔。我想做一個創作，我自己好天馬行空去諗一啲嘢，但我從來冇諗過要去做一啲經典嘅嘢，包括《愛你一萬年》，當時亦都唔係一個經典設計對白，根本我係攞嚟笑王家衛嘅啫。我同王家衛係玩咗好多部戲，都係講呢啲對白噶啦。咁啊，至於呢個開初嘅時候，只不過我想拍一個《西遊記》嘅故仔。咁嗰陣時候就咁啱係周星馳係佢嚟揾我。拍佢第一部電影喺即係佢自己開一間公司，佢想拍第一部電影揾我做導演。咁我同佢講，我話我想拍《西遊記》。咁啊，周星馳好開心。喺香格里拉酒店，咁我就同佢講咗呢個《西遊記》嘅故仔。講完之後，佢望住我分幾兩分鐘，即係嗰隻眼神係唔係啊？有冇搞錯？周星馳做愛情唔係話？咁但係我解釋俾佢聽嗰個原因係周星馳當時咧已經，我相信佢已經擁有晒所有嘅藍領同埋一般年青人嘅男性觀眾，佢已經擁有晒嘅。咁但係我覺得佢缺乏咗女性觀眾。
咁但係如果以佢以前嘅 even 我拍佢以前賭聖啊嗰啲咧，都唔會同佢立到一班女性觀眾翻嚟。咁我話試下嗱，我都唔驚，當時我係喜劇導演嚟嘅，我走去拍一部悲喜劇，我都係好冒險嘅。咁我話，但係可能係一個對佢嚟講係一個轉變嚟嘅，同埋係會將嗰個市場佢嘅市場會擴大嘅。咁佢終於佢相信我呢樣嘢咯。咁咪開始大家去做呢件事啦。咁就係由一個咁嘅開始，我一個理念，一個咁嘅古仔，我講即係嗰時我已經成隻古仔好完整講晒俾佢聽㗎啦。咁去拍呢個戲，咁喺中間嘅過程裏邊呢，我可以講99%佢係跟足晒劇本裏面講嘅嘢嚟嘅。咁當然演員同導演之間喺現場就會有啲更改嘅，咁有啲對白上嘅嘢一定會有啲改變。咁但係喺我個劇本裏邊呢，係原則上已經係跟足99%嘅。咁到我哋拍完之後，國內啲人話：哇！啲年輕人覺得好經典，咁我好開心。但係我喺呢度我要講清楚，如果你當係經典咧，我係好開心。但係作為一個編劇、一個導演、一個創作人，從開始咧，我冇諗過要呢部戲係一部經典嘅電影嚟。咁至尊寶係一個喺周旋喺幾個美女之間嘅一個角色啦。咁但係其實佢對嗰個愛情係幾無奈嘅。咁佢其實即係嗰幾個女人都係即係肯為佢而死啦。但係佢又唔係話特別好知道自己中意邊個嘅。佢係即係喺徘徊喺呢個紫霞仙子同埋呢個白晶晶之間。咁你點睇佢哋呢段嘅愛情呢？都曾經有人問過我，即係話呢個愛情觀或者呢一樣嘢，當其時嗰個創作係點樣嚟？咁其實我覺得某程度係有啲創作人呢，佢好清晰嘅，佢知道自己想諗一個咩故仔，想講一啲咩 message。但我又好坦白講，我個人係一個好直覺嘅人嚟嘅。你話我好有設計，我唔係好有設計。我係突然間我有一樣嘢產生咗喺我個創作裏邊，我就好想去拍，好想去講隻故仔，我就一路咁發展。咁當其時呢，我諗係如果要我去分析，即係話硬係要俾一個理由佢啦。咁我諗係當其時係同我個年紀好大關係。嗰時候我啱啱係步入40歲，即係嗰個開始有中年人嗰種心態。咁嗰種心態呢，我諗係嗰種情懷呢，係你望翻轉頭嗰時候呢，你一生呢，由細路仔由 BB 仔出生一路到40歲咧，讀小學、中學、大學到出嚟做事咧，你會覺得好多嘢你做得唔夠完美，你可以做翻好啲。唔一定你係做錯咗事，但係你可以做得好啲。咁你可以做一個小學嘅學生，讀書好啲；中學你做一個乖啲嘅學生，或者甚至乎你出嚟社會做事、識朋友、第一次拍拖，你每一件事你再諗翻轉頭，其實你可以做翻好啲。咁所以呢個其實係呢一個理念咧，放咗落至尊寶身上。咁而身邊嘅人就係佢個過程嚟㗎啦。只不過每個女人個 character 唔同，每個女人嘅同至尊寶嗰種愛情又有唔同嘅睇法。或者你可唔可以再講多啲關於戲裏面呢3個女人嘅角色呢？即係白晶晶啦、紫霞仙子啦，同埋呢個風三十娘啦。作為一個編劇、一個導演好，你都要選擇嗰條線點樣去法。咁我始終我都係着重喺翻紫霞嗰度，同埋喺白晶晶嗰度。咁而佢嗰個春紗娘呢，係只不過係一個同白晶晶之間兩個唔妥協嘅女人，其實相對係同紫霞同佢嘅家姐青霞一樣嘅。呢兩姊妹都係唔妥協嘅。佢前生係喺如來佛祖嗰盞神燈裏邊嘅燈芯捲埋一齊，到佢來世嚟咗呢度分開咗之後，但係佢哋始終好似分開咗，但係其實佢哋都冇分開到。始終個鬥爭一路咁多年，世世代代都有發生緊。而白晶晶同嗰個春紗娘咧、蜘蛛精咧，都係咁樣10年、50年、500年都係咁樣去，大家一路嗰個仇恨。咁即係話，其實喺女人嘅角度嚟講，佢哋呢班人咧，大家都係有一種仇恨喺度嘅，一路延續咗好多年嘅。咁直至到至尊寶呢個月光寶盒，將好多嘢冚唪唥轉化咗之後，化解咗佢。咁而嗰句説話其實就係講緊
點解佢肯去跟唐三藏呢？點解唐三藏可以化解呢個塵世間嘅恩仇呢？就係因為佢取西經呢個行為，因為佢取西經呢本書，而呢本書又帶延到去到情天大聖裏邊，謝霆鋒嗰度講一句説話，就係話佢去到呢個西域攞到呢本書之後，佢能夠令到感化世人，去到帶呢啲人去到西方極樂世界。咁即係話呢本書係化解人世間好多仇恨嘅嘢嚟嘅。咁呢個就係個女人呢一 pair 同呢一 pair，佢哋大家都共同有嘅一樣嘢。咁但係佢哋對至尊寶呢，就係一份執着嚟嘅。白晶晶嗰個係一個為咗自尊，我覺得係某程度係為自尊嘅，因為嗰個男仔拋棄佢，佢有少少為自尊而一路要追落去。但係到底佢係咪 deep down 佢係咁愛至尊寶呢？ I don't think so， 因為我覺得佢最後尾佢放手，佢冇紫霞嗰份執着，佢放手佢走咗去，因為入咗個心裏邊睇咗一滴眼淚，即明白咗一啲嘢。佢係其實愛冇紫霞愛得咁深嘅。咁紫霞呢係愛到盡，去到最後尾，佢就揸住一份執着嘅嘢，佢一定要去到底。咁所以至尊寶先至佢嗰個痛苦，去到最後尾面對到一個真愛嗰時候，佢睇到，但係佢嗰時候已經所有嘢都太遲，佢已經帶咗呢個金剛骷髏，佢已經太遲，所以喺嗰時候佢唔想放手嘅嘢，佢逼住都要放手。咁呢一個就係我拍完上下集嗰個時候，before 我拍回魂夜之前，我發覺我成部戲我整完晒咗，我發覺原來我講緊一個好有執着嘅愛情，係一種係好要揾到結果嘅，我一定要得到嘅。個女人又係，個男人又係，咁我先 realize，原來呢個世界唔一定係一隻咁小我嘅愛情嘅喎，呢個世界相對有另外一個叫大我嘅愛情嚟嘅喎，嗰個大我嘅嗰個人呢，就係原來唐三藏嚟嘅。咁嗰個時候我第一先至發覺，哎呀，原來仲有一個 chapter 我未講，就係唐三藏嘅大我。但係我今次喺情天大罪裏面講咗，愛一個人你唔一定有結果，你唔追求結果咧就冇盡頭嘅一日。咁你可以愛一個女人去失去咗全世界，但係呢個係好執着嘅。但係你一放開呢個女人咧，你愛晒全世界咧，咁呢個係冇執着嘅。但係呢個仍然唔代表你唔愛呢個女人喎，只不過你換咗另外一個角度，你唔係 ask for result。